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何輝，咁就過去嘅晚上咧，就呢度北京廣播電視台啊。咁過去晚上嘅3場比賽咧，真係好值得咧，就係講一講啦。咁啊，首先就西班牙啦，西班牙要留意其實佢哋嘅狀態咧係越嚟越好嘅。咁啊，嚟緊就會對葡萄牙啦，呢個好值得重視。咁另外仲有就係葡萄牙對克羅地亞，首先真係要向克羅地亞致敬啊！因為呢場比賽真係我諗大家都冇諗過咧，佢哋可以踢出咁樣嘅速率嘅比賽，快到咁樣，呢個係始料所不及嘅。咁啊當然最後好多詐糊啊等等嗰樣嘢咧，係克羅地亞被淘汰出局咧，係可惜嘅。咁但係即係兩隊中嘅一隊係晉級啦。咁葡萄牙整體實力上面亦都係咧係明顯係強啲。但係克羅地亞有一啲嘅反擊啊，成場賽事嘅速率咧，即係要向佢哋致敬啊，因為幾難想像佢可以踢到咁樣。咁另外第3場咧就埃及利亞嗰場比賽咧，瑞士贏都係合理啦，因為成個嘅結構啊等等都係更加強更加好嘅。咁今次非洲球隊大家都見到啦，即係咁多隊波，10隊有9隊晉級去到32強，但係再晉級嘅球隊就摩洛哥啦。除此之外就要睇埋最後嗰日。咁啊晉級嘅球隊唔多啊。咁啊喺好多體力性嘅體力化嘅嘢咧，其實佢哋強啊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就你話要係喺一啲好整體嘅事物上面咧，特別係退守點樣退守咧，咁就唔係隊波做得好好。咁呢個真係有待進步嘅。咁因為即係依家攻守守攻咁嗰個轉換咧，其實好重要。特別係你想穩守嘅時候咧，如果你穩守唔到咧，冇乜用啊。咁嚟緊嘅日子咧就嗱呢度係咩啦？咁星期六咧我就會係翻去廣州噶啦。咁喺中午之後咧就會到啦。咁到時會喺波經啦同大家傾啦。咁另外跟住去到應該係7點鐘啦。咁就會係 F1 嘅衝刺賽就會同阿海寧啦直播啦。咁跟住再夜啲咧世界盃咧就會喺港體就會出現翻。咁啊到時再同大家傾啦。咁啊嚟緊世界盃咧就進入一個即係最精彩嘅階段。咁希望大家慢慢享受啦。